世界樓巡禮，主持魏美珍、莫佩文。大家好，時間又嚟到世界樓巡禮嘅第二環節啦。咁今日直播室呢，繼續有嚟自利安環球物業嘅兩位嘉賓呢，同我哋一齊做節目嘅。第一位係佢哋嘅董事總經理張兆琪 Terence， 你好。係，你好。咁另外亦都有佢哋嘅高級銷售經理韋子恩 Jenny 嘅。Hello， 大家好。Terence Jenny 上個禮拜呢，同我哋介紹咗你哋有一個澳洲墨爾本嘅樓盤啦，好吸引啊！多謝你哋今次再翻嚟，好多問題再要問呢兩位專家。而家有啲負面嘅澳洲樓市新聞，但係冇影響到買家嗰個入市意欲。上一個星期呢 Terence 都同我哋分析咗啦，因為澳洲前景非常之好，同埋呢市民對於當地嘅物業需求仍然好高。但我喺度諗呢，排除呢兩個因素之外呢，當地嗰個樓市表現會唔會同中國以及澳洲嘅關係都有好大影響？中國同埋澳洲都係一個好主要嘅貿易夥伴嚟嘅。呢個絕對係啦，其實上年澳洲同大陸簽咗一個自由貿易協議，呢個自由貿易協議就講述大陸出口去澳洲嘅貨品呢將會係零關稅，澳洲出去大陸嘅貨品呢90%嘅貨品呢都會係唔需要打稅。咁另外一個政策佢哋將會實施去用嘅呢就叫負面表列嘅政策。呢個負面表列嘅政策呢就係話冇嘢係話寫咗唔做得，大家都有 mutual benefits 嘅，咁大家都係實施去做。全球其他國家裏邊呢只得澳洲同大陸先至有咁嘅協議，其他國家都冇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好重要，就係話澳洲將會開放每年3000個 working holiday visa 俾內地30歲以下嘅人士過去澳洲做1年嘅 working holiday working experience。咁呢個會帶動嗰邊嘅經濟啊、旅遊業啊咁等等嘅。咁呢樣嘢非常之緊要啦。咁另外一方面就係話澳洲係一個殖民地嘅國家，係好中意吸引好多唔同嘅新嘅文化、專長同埋技能，包括中醫師啊、廚師啊、武術指導啊，對想去澳洲居住或者想去申請呢個visa 都會有幫助。你頭先提到咧，澳洲同中國嘅自由貿易咧，可能就已經解釋咗喺過去1-2年啦，點解咁多外資投入去澳洲呢個市場？有冇啲數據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大概有幾多外資投資啦？單2015年啦，咁中國人去澳洲投資多咗60%，大概係150億嘅澳紙嘅。除咗中國啲人去投資之外咧，亞洲其他國家咧都用好多錢，花好多錢咧去澳洲買嘢嘅。譬如我哋自己香港遠東發展啦，咁我哋係同周大福一齊將會合資喺澳洲其他省份一啲賭場重建計劃啊，其他嘅 Ritz-Carlton 包括喺 Brisbane 啊、Sydney 啊咁等等，咁呢啲陸續都會推出嚟㗎。係，我知我哋都講過好多集嘅 Michelle 布里斯班嘅賭場投資就係你哋啦。我哋頭先未提過呢，而家喺澳洲置業嘅人種係多咗一啲喺中國有份工但係要駐守喺澳洲嗰啲人。呢一類人呢，對於物業投資要求會唔會係唔同咗？其實而家咁多嘅海外投資者去嗰度呢，其實都睇準咗當地個市場呢有少少唔同咗㗎。因為以前嘅人呢，可能中意住啲比較遠啲嘅地方啦，但係而家呢，佢哋好多時呢都中意住喺市中心嘅 apartment 㗎。因為呢，如果住喺遠啲嘅地方，一嚟塞車啦，二嚟前院後院打理嗰啲都比較麻煩。咁而家我哋澳洲呢，興咗一個新 terms 叫做 downsizer 或者係叫 empty nester。呢一紮人呢，啲小朋友呢都出晒去啦，成家立室啦。咁兩老都喺屋企都唔會打理前院後院㗎啦，不如買咗間屋佢喺市中心買個細啲嘅單位，有翻啲錢落嚟搣下去下旅行啦，係咪？仲有啲投資者嘅就係睇準咗嗰邊嗰個市場，其實大概每7至10年呢都升一個 double 㗎。過往呢20年啦，其實都真係升咗好多。另外啦，最近嘅因素就係因為 currency 啦，咁澳洲講緊近呢10年裏邊第2個新低，比起上年前年跌咗30幾個 percent， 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因素。而家買呢變咗係7折買咗個磚頭，遲啲樓價不特止可能會升，賺埋個 currency 30幾個 percent 嘅話呢，賺呢就賺得仲多。咁同埋最緊要係而家個市中心裏邊呢個 rental yield 呢都真係唔錯嘅，講緊大概 average 平均大概4至5厘嘅回報率左右啦。以我哋今次呢個樓盤 Westside Place 為例啦，一房嘅大概可以收到嘅租金呢，大
大概係550蚊 per weeks 啊。咁可能好多人會問，哇，係咪真係租到咁貴㗎？我可以夠膽講咧，真係可以租到咁貴。點解咧？因為我哋個樓盤樓上咧就係 Ritz-Carlton 6星級酒店，講緊1晚啊住都要400幾蚊澳幣。好多大嘅 corporate 咧，好似頭先阿 Paula 講到嘅，我哋喺墨爾本市中心咧有好多嘅 multinational 嘅一啲 legal firm 啦、bankers 啦，都會係租我哋呢度嘅 project俾自己嘅 expert 住嘅，咁可能佢哋都會長租，可能講緊一次過簽3年啊，甚至乎5年啊。其實呢啲租客咧係非常之多嘅。咁 Chinny 啊，你頭先提到啦，個租金回報都幾好啊。咁但係嘅價錢嘅，因為我最近都睇到一個 research 咧，喺 CBD 墨爾本嘅 CBD 大概係1萬蚊一個 square meter 嘅。咁你哋呢個樓盤係咪都係呢個 range 度㗎？其實我哋呢個樓盤咧，其實都係約莫挨近個市場嘅價錢嘅。咁當然啦，佢上面有 Ritz-Carlton， 可能個價錢就會多翻少少啦。average 啦，例如10500蚊一個 square meter 左右啦。又話越高樓層嘅景觀越靚嘅，咁嗰個 price 又會再高翻少少。因為你頭先講嘅澳幣啦，咁折翻起即係港幣大概6000蚊。其實有啲大概啦，但其實有啲仲平啲嘅，5000零蚊到一尺到嘅。咁喺澳洲買樓個 payment terms 係點樣㗎？香港人同埋當地人有冇分別？澳洲人同香港人呢係冇分別嘅，都係一樣嘅，非常簡單嘅啫。先俾1成首期，跟住等到個樓花起好啦，先至需要俾埋個9成嘅尾數嘅。中間唔需要有任何嘅建期要俾啦，亦都唔需要積供啦。咁對於好多海外投資者嚟講呢， initial capital 嘅需求呢就比較低啲啊，好容易入場咯。我哋上個星期呢提到澳洲有個別銀行收緊按揭條款嘅，對於非當地嘅買家。當然阿 Terence 係拆解咗點解佢哋要收緊啦，就係因為有個別嘅人士就有啲詐騙嘅事件啦。咁但係我哋正當人家會唔會都受到影響㗎？大家可以放心嘅，正當人家嗰啲收入呢，其實嗰邊有幾間銀行都依然會做㗎。咁我哋嗰邊呢，而家個政策呢，只不過收緊咗少少啫。如果你嘅收入呢係嚟自非澳洲本地嘅收入嘅話呢，你可以做到個按揭，例如大概係6成至6成半左右啦。同埋個收入呢，睇個成數呢就會睇得緊少少啫，睇6成。Terence 啊，我都最近聽到咧，澳洲政府都有即係好多啲新例㗎啦。咁有一個 term 叫做 FIRB， 外國人買樓咧要俾5000蚊澳幣㗎，可唔可以同我哋解釋多少少係咩嚟㗎啦？FIRB 咧就即係話係叫做 Foreign Investment Review Board， 咁呢個係非澳洲居民去澳洲買樓咧，政府要批嘅，要 approve 嘅。咁我哋呢個盤咧，上年咧我哋自己發展商已經係同政府申請咗一個 blanket approval，就所有買家咧都唔需要額外俾啲5000蚊澳紙嘅一個 application fee。咦，咁我哋啲投資者都要關注喎。係啊，呢個都係個成本嚟㗎嘛。雖然唔係太多。頭先阿 Jenny 咧，你又強調咧，佢哋有一個6星級嘅酒店喺佢哋嘅樓上嘅。對於一個住客嚟講，呢個6星級酒店，除非我日日去食飯嘅啫，otherwise 我又享用唔到佢啲設施㗎喎。點解會係一個賣點啊？你覺得？其實6星級酒店喺樓上呢，基本上已經係一個品質嘅保證啦。因為國際級嘅6星級酒店品牌好少可真係喺個住宅嘅樓上嘅。咁而下邊呢，我哋不特止係希望可以令到每個住戶都可以享用6星級嘅 facilities 啦，所以我哋有4層嘅會所設施嘅，分別會有卡拉 OK 啦、模擬高爾夫球室啦，亦都有游泳池啦、瑜伽中心啊、桑拿呢啲全部都有齊晒嘅，都同酒店冇乜分別㗎啦。酒店選得嘅地方都唔會太差咯。6星級酒店選嘅地點呢，一定都係最好嘅。講得非常之啱，就係6星級酒店揀得嘅地方呢，我個人嚟講啦，真係非常之好啦。佢呢講緊行過去火車站啦，全墨爾本暫時最大嘅火車站啦 ，Southern Cross 火車站呢，係講緊行路大概係5分鐘左右就去到㗎啦。而呢個火車站呢，係大站嚟嘅，可以去到埋其他澳洲嘅城市啦。咁另外我哋講緊過對面馬路呢，唔需要1分鐘就已經可以搭到免費電車圍繞住市中心，我哋嗰個叫 City Loop 啦。咁另外仲有個Sky Bus 嘅 Shuttle Bus 呢，係直接可以去到機場嘅，45分鐘就去到機場，都係講緊一出門口就可以搭到㗎啦。地理位置上面呢，對於我個人嚟講都幾方便下咯。外國人買樓呢，好多時都會話有冇海景㗎？咁你哋呢個樓盤有冇海景嘅咧？除咗 location 最緊要之外，第二就係景觀㗎啦。我哋望向西邊呢，基本上除咗個3層高嘅火車站啦，跟住就係嗰個嘅 Etihad Stadium 球場啦，再望出啲就已經係維多利亞嗰個嘅 Harbour 嚟
嚟㗎啦。咁再望遠啲，仲可以望埋我哋嘅 Port Phillip Bay 6星級酒店嘅景觀，即係每次你去澳洲翻屋企嘅時候，就好似去咗一次旅行，去咗6星級嘅酒店住一樣啦。係啊，其實都幾好啊，你當度假屋都好啊。咁今日我哋時間又差唔多，下個星期我哋繼續介紹啲好嘢俾我哋嘅投資者啊。OK， 多謝 Terence and Jenny。世界樓巡禮 AP 世界物業顧問助你瞄準環球優質物業，摸唔清海外樓市，睇唔透回報潛力。AP 世界物業顧問提供海外置業資訊，助你了解各地法律、經濟、稅務及風土人情。無論自用、投資抑或移民，AP 世界物業顧問都會介紹合適嘅海外樓盤，幫你以相宜入場費坐享理想回報潛力。逢星期六中午12點喺新城財經台 ，AP 世界物業顧問更會解構環球樓市，帶俾你世界樓巡禮。